Yes sir。大家好啊！今次又嚟到Colony Kids SOS 啦。咁隨住呢個疫情發展，而家好多地方都開始逐漸開翻㗎啦。咁我哋都今次，但我哋都會繼續 ongoing keep 住呢個 series，就去請唔同嘅 artist 啊、creatives 啊嚟繼續嚟同我哋 share 下多啲佢哋喺呢段時間啊或者之後嘅一啲諗法啦。咁今日我哋就請到White Noise Record 嘅 Gary 上嚟同我哋傾下。咁我知道 Gary 最近係將 White Noise 去搬咗去深水埗，作為佢哋新嘅據點。咁可以或者講下你最近有啲咩感受啊？咁樣對喺呢個疫情後啊，或者仲有疫情之下咁，對呢個新鋪同埋或者你自己個人嚟講，可以講多啲少少唔同嘅諗法啊。Hello，大家好，我係 Gary。咁啱啱講我哋鋪頭其實就喺3月份啦，咁就啱啱搬咗去大南街嗰邊。咁其實我哋當初喺舊鋪知道要搬嘅時候，我諗大概12月份啦。咁當初都覺得好太愕然啦，因為之前同我哋嘅業主都算係相處得 OK 嘅，呢個原來都係自己認為嘅。咁我哋知道咁嘅情況，我哋都嘗試講有冇啲有冇話可能延遲少少啊，或者係咩原因啊咁樣。咁知道一個冇辦法改變一個事實之後，咁我哋就真係，因為我哋其實啱啱我哋知道消息嘅時候，其實都係喺聖誕同埋新年未開始未過嘅，咁12月中度，所以其實嗰時佢俾一個月時間我哋，咁啊所謂通知，咁所以其實嗰時都慌，即係你完全係好驚訝，就係話唔係啊嘛，即係因為之前我真係可能我多口咁成日同啲朋友講，哇呢個地方其實我哋自己咁耐嚟講好滿意啦，咁又喺度6年啦，咁啊覺得哇好開心，即係一講就即刻就要搬咯，咁其實好好彩咯，即係用咗一個星期多少少嘅時間啦，咁就其實嘗試真係去揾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咁原先我哋都係試下會唔會喺附近揾到啲都係上樓鋪啦，咁揾一揾，但係真係唔知係市道嗰陣時好好啦，定係咩原因啦？跟住其實同我哋原先租緊嘅地方都貴咗1倍以上。咁啊，除咗沮喪之外，你真係冇咩諗到咯。咁啱啱嗰時個朋友再提翻我話，喂，不如你過嚟去深水埗呢邊睇一睇個地方，呢邊都仲有好多吉鋪啊，咁樣叫我哋望一望。咁其實望咗好幾個，咁啊，最後就叫做租咗我哋而家身處喺嗰個鋪位嗰度嗰個地方啦。咁 so far 其實大南街其實我本身就唔係話成日會行去嗰邊嘅，因為其實嗯你問我自己，其實我每日都要翻工睇鋪啊咁樣，咁所以其實真係冇乜時間可以出去行下一啲或者新啲嘅一啲所謂地方。咁嗰晚行完之後，其實真係或者再睇啲鋪位嘅時候，其實去慢慢了解呢一個大南街啦。咁我覺得啊，其實真係幾舒服。咁因為大部分人認知可能深水埗都係一個好多南亞人啊，又或者可能買電腦啊，好嘈吵啊，好污糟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就唔係太認為係咁樣。咁但係誒，我所講而家呢個身處，即係我哋鋪頭嗰個位置嘅話，其實更加唔同深水埗，即係佢係比較一個好舒服一個地區咯。咁同埋有好多啲新嘅誒所謂鋪頭咧，而家都開咗好多一啲唔同一啲好特別啊一啲鋪頭。咁租完鋪開始慢慢裝修啦，咁其實就開始疫情就爆發啦。嗯咁你除咗驚就冇乜嘢可以諗啦，即係都係要 keep 住去做，同埋你話繼續去裝修啊、開鋪啊，要諗呢一方面嘅嘢。咁其實真係好驚嘅。咁可能我哋自己不嬲鋪頭嘅定位誒、都唔可以話自己定位，應該話係可能咁耐以嚟都係比較好多唔同嘅地方嘅人啊，都會可能去我哋
之前咁多好幾間嘅鋪頭啊，上嚟參觀啊，買嘢咁樣。咁所以一聽到個疫情去到咁嚴重嘅時候，其實你就好驚話，喂，嚟緊遊客冇晒，咁會唔會真係我哋承受唔到個租金啊？會唔會一個真係雖然我哋都簽咗約，但係都要考慮嗰個風險越嚟越好似好大。咁到開門嘅時候，有少少放下咗一啲心頭大石嘅，因為其實又冇可能自己想象中咁差啦。咁又或者可能嗰段時間大家已經可能韞咗喺屋企一段好長好長嘅時間，咁所以大家都可能上嚟，可能出一出嚟唞一唞啊，行一行街啊咁樣。咁 so far 到而家為止，我都覺得係幾好嘅。咁我所講嘅幾好，其實唔係話淨係講一個所謂生意嗰樣嘢，其實係因為我哋開鋪咁耐，其實我哋真係未試過可以喺一個 street level 開一間鋪頭咁多次，即係而家大南街係第四代啦。之前三代都係一啲上樓鋪，咁啊第二代嘅時候更加係一啲商業大廈一個好細嘅地方。咁當初我哋決定租呢個地方嘅時候，所以係我哋自己都好開心，就話哇，真係可以試下原來即係間唱片鋪喺街嘅時候。我首先唔講入嚟睇碟嘅人啦，咁講我自己嘅話，其實我都覺得even 就算你話當日可能好似今日咁樣落雨啊，冇乜人咁樣，但係你都覺得個心情係好唔同。你起碼見到好多人行過，見到啲車行過，你會覺得冇咁悶咯。係啊，咁都叫做對我哋自己嚟講啦，每一個地方我哋都係好珍惜嗰個地方。咁其一就係話自己唔想再搬啦，咁所以自己都希望喺嗰個地方度希望喺嗰個地區或者嗰個鋪頭可以做一啲可以做到嘅嘢嘅時候，盡量去做多啲嘢咯。咁當然睇翻可能個鋪頭嘅面積 size 喺嗰樣嘅考慮情況之下，可能覺得啊，而家呢個鋪頭我哋有嗰啲咩功能或者即係有啲乜嘢係可以做到咯。咁有時我做下 show 啊，各方面唔同嘅嘢啊，即係其實每一次我哋都會嘗試去係咯，唔即係有時一個唱片鋪。其實除咗賣碟之外，我都覺得佢係有好多一啲唔同嘅嘢係可以去發生嘅。係啊。咁而家呢一個地方，我都會認為係咯。係咯，咁因為而家頭先你都講深水埗，譬如大南街嗰邊同以前我大眾所認識嘅深水埗係好唔同啦，唔係淨係賣電器咁。其實我哋都知有好多而家文化地方，譬如有 Open Ground 啊，或者 Paradise Space 嗰啲，其實都喺附近。咁你會唔會覺得新嘅鋪會令你有啲或者會多啲同呢個社區連結啊，建立一啲或者 community building 啊，喺深水埗帶嚟多啲唔同嘅文化啊，去衝擊啊咁樣。因為當你有個按西嘅時候，你就會有啲多啲人唔同出入嘅交流咁樣。會新鋪會令你有一個新嘅期望，會唔會有啲可能有個實際嘅想像去會變成一個點樣嘅地方呢？呢一樣嘢梗係想啦。其實幾年前Open Ground Keith 都已經叫過我哋去大南街睇一睇嘅。咁但係當時我好記得我唔記得咗係電話同佢講定係 message 講。咁即係我都話對我哋自己嚟講尤其是可能我哋唱片鋪啦，有好多碟。其實如果我哋喺一個地方即係相對地，其實唔係話特別要面對嗰個租金，或者我哋真係好似我哋今次咁樣要走嘅時候，我哋真係唔會考慮去搬。咁所以其實佢幾年前同我講話，喂，呢度好正嘅時候，我都同佢講，唉，正有乜用啊？係咪先？即係我一定唔會搬。即係你有時我哋搬一搬，即係俗語嘅話，牽一發動全身。即係同埋我哋有時賣碟嘅，你入晒箱搬一搬啲嘢，就好容易整爛啲嘢。咁所以嗰次其實好快就同佢講話，唉，算啦，我唔想喐啦，我唔想搞啦，好攰，年紀大啊，真係搞唔掂。但係今次真係啱啱你話要搬呢個消息，就即係我哋都一知道咗之後，就即刻喺 Facebook 即係去講話，哇！我哋又要搬啊，咁都希望
啲朋友知道有啲咩好地方都同我哋講。咁阿 Keith 都同我哋講話，喂，再過嚟睇一睇啦，唉，即係望下呢邊啦咁樣。所以其實當初係佢第一個再叫翻我去嗰邊大南街嗰邊深水埗睇一睇嘅。咁呢度梗係多謝佢啦，係咪先？即係咁，但係你話一個社區咁樣，其實而家有好多朋友都係喺大家喺嗰邊度，大家你話唔好話開鋪頭，其實好多人其實原來我識嘅好多朋友都喺嗰度住添。咁我會覺得其實如果大家可以去做一件事，又大家去夾到嘅話，我相信我係會絕對樂意一齊去做嗰件事。係啊，咁即係希望去諗下有啲乜嘢真係可以聯繫到大家，又可以一齊發生到。即係我自己都好期待呢一樣嘢。係啦，即係希望呢幾年唔好，即係我自己覺得就真係唔好嘥咗喺呢一個地區咯。除咗你話我哋自己喺鋪頭，即係一個人睇鋪嘅時候，真係又好悶。咁但係即係遺憾地講啊，即係有時可能我哋個開門時間實在太長。我哋開鋪同我哋收鋪嘅時候，永遠大家左鄰右里嘅鋪頭都因為未開，到我收嘅時候，其實大家都收晒。所以有啲時候都仲未有時間去參觀一啲你話已經喺之前已經喺度，同埋一啲可能你話啱啱新開嘅鋪頭咯。係啊，咁希望啦，希望遲啲真係你話可能有啲同事啊，可能你話頂一頂我嘅時候，我都想逐間去參觀又好，大家再去傾下，即係有冇機會真係有啲嘢係可以一齊發生到咯。咁或者我哋可能講下最近有啲咩書啊、歌啊、唱片啊，或者音樂戲啊，你睇緊或者聽緊嘅，你覺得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咁樣？音樂啊，其實戲就呢段時間比較少睇啲。可能即係平時我自己都有睇嘅，不過可能呢排可能啱啱自己搬咗去嗰邊，暫時仲未好習慣啦，所以通常一放工又要閂門啊、執貨啊，咁所以基本上翻到屋企都係即刻瞓覺。係啊，不過你話音樂嘅話，其實點講好呢？唔知係咪真係你話最近疫情啊，又或者上年啦，即係你話運動各方面啦，即係其實你自己好多，即係你嘅生活係好多嘢已經唔同咗，所以其實唔好話嗰樣嘢已經改變咗，因為其實本身我哋自己都係可能比較專注一啲非主流嘅碟啦，即係我哋可能音樂上下嘅嘢。咁其實不嬲，我哋自己都可能比較特別留意嗰啲音樂。咁所以其實由上年開始啦，即係運動到今年，你話可能個疫情，自己會覺得好多時even 聽音樂啦，我都會覺得聽歌嘅方向都有啲唔同咗。咁你話尤其是有時喺鋪頭播歌咁樣啦，都唔係話太理受眾，即係可能你話入嚟開鋪頭嘅人接唔接受到，自己都係覺得喂，我想聽下呢啲，我就撳呢啲嚟聽下。咁呢排播多咗嘅，或者自己好經常聽啦，就係可能你話有本地咯，即係可能你話有個rapper 叫 Mac Fox 啊，亦都有啲可能你話 free jazz 少少有個 artist 啊，The Comet is coming 咁樣啦，即係呢啲呢排都係鋪頭經常播嘅一啲音樂嚟嘅。咁自己有時好驚就係話做嗰行厭嗰行啊嘛，即係好彩，即係 so far 而家啱啱可能又轉咗新環境啦，所以係咯，聽歌都 keep 住嘗試俾多啲或者聽多啲一啲真係唔同嘅嘢咯。咁你話不過音樂始終對我嚟講，我都覺得係好重要。去到我而家自己呢一刻，咁亦都改變自己咗，自己好多唔同嘅嘢，even 生活咯。即係自從可能你話
我哋04年啦，開第一間開鋪到而家，即係你自己嘅生活同埋你嘅習慣，真係因為間鋪頭而改變晒咯。咁我記得可能我自己舊時可能你話真係就算未開鋪，我哋翻工因為而家你鋪頭實在太多嘢兼顧，咁可能而家你鋪頭有時你大部分人覺得可能你翻工都係我喺呢段時間做嘢嘅時間，我先會諗公司嘅嘢啦。咁但係我自己有時可能你話翻到屋企又要去繼續做公司嘅嘢啊，諗住公司嗰樣嘢，冇咗好多冇咗自己所謂嘅私人時間。嗯咁又唔係話有啲失望嘅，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自己嘅選擇同埋一個取捨嚟嘅。咁係咯，咁亦都開心 run 咗，即係到而家你話16年左右啦，都仲係喺當中揾到自己嘅所謂興趣同埋一個 keep 到自己仲係好開心去做呢一樣嘢咯，係咯。咁其實自己都覺得難得嘅，係。咁譬如 Matt Fox 嗰啲，或者可能講多少少，可能幾時開始接觸啊，或者咁其實佢本身嘅音樂上年都有接觸㗎啦，佢已經擺咗去 streaming 啲平台啊去聽。咁其實有時所謂 hip hop 嘅音樂啊，咁好多時大家都會，又或者本身呢種音樂嘅類型，好多時都會有啲人大部分就會覺得佢係同金錢女人掛鈎嘅。咁亦都有一種係可能你話佢會關於聯繫到一啲所謂政治上嘅嘢啦。咁 Matt Fox 我相信佢係一個比較後者㗎啦，同埋都去講緊當時嗰刻一啲社會啊嘅事咁樣。咁我覺得自己聽嚟講，其實可能我自己未開鋪或者開鋪嘅時候，其實當然咧一隊我相信 hip hop 嘅話，一隊好多人都識啊 RMF 啦，係咪？嗯咁即係自己都 keep 住會聽佢啲音樂，即係原因都係其實佢音樂都係反映緊當時嗰刻，又或者悲哀地佢而家佢一啲可能10年前嘅歌詞，而家都仲係好好到位嘅，好重咁樣。咁即係呢一個就係最 sad 嗰樣嘢咯。咁 Matt Fox 其實我覺得係算係即係香港 hip hop 新 artist 嚟講，我真係覺得佢真係玩得好好啦，即係好有 talent 啊。咁係咯，同埋今即係你話佢之後就即係你話出咗實體咁樣，咁即係我哋作為一個唱片鋪咁，我哋梗係即刻拎嚟賣啊咁樣，每日即係基本上我都真係 keep 住成日喺屋企公司喺度放。咁有時見到啲人入嚟啊，即係始終可能而家地鋪啦咁樣，有時咧我哋好多唔同嘅人都會入嚟噶嘛。我記得有一日播下佢嘅碟嘅時候，有個都50零60歲嘅人聽到佢問我哋咩嚟嘅，咁樣聽到之後我好中意佢買咗咁樣。咁我早兩日見翻佢，阿 Matt Fox 都同佢講話，哇！嗰日有個一個咁嘅阿叔嚟聽咗呢啲歌話好正咁樣，即係覺得呢啲都可唔可以話開心？其實即係可能嗰個人真係去到啱啱嗰刻嘅鋪頭入嚟接觸咗，或者聽到嗰種音樂，佢先知道。因為其實而家呢個年代講真，大部分人嘅聽歌，佢聽嗰種音樂唔係一定係唱片鋪，即係第一接觸嗰啲音樂就係唱片鋪，有好多個平台㗎嘛，即係 streaming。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不論幾多年之後，又或者可能你話有機會真係 streaming 取代咗一啲實體嘅嘢都好啦，可能而家呢一刻我哋鋪頭咁樣都仲有一個咁嘅功能咯，即係我希望接觸多啲唔同嘅人，即係自己認為一啲好嘅嘢推介俾一啲，即係可能嗰個人真係都佢嘅隻碟都出咗一段好長嘅時間，但係其實都仲有一啲人係唔知咩嚟嘅，咁係開心嘅，即係起碼我哋覺得係好嘅嘢，咁交到佢嘅手度，其實可能佢又好中意，咁覺得呢一樣嘢其實係咁耐以嚟我哋自己鋪頭嗰時當初嘅初衷都係想叫做去賣一啲我哋自己認為我哋覺得好啊同埋好聽嘅音樂咯。咁係咯，到而家都 keep 到係咁樣，都幾得意。即係可能早排又有啲
即係 even 有啲牧師都可能入嚟望下咁樣，都會覺得幾得意。因為咧對你嚟講咧，即係譬如發掘呢啲可能冷門少少或者小眾少少嘅樂隊或者歌手，你自己會傾向係用邊一種方法去發掘呢啲唔同嘅人呢？即係對於自己嚟講，可能有時真係話好想非常之 underground 咁樣，係啊。其實嗰個 underground 又唔係話特別，我哋要標籤一啲可能音樂嘅。不過所啱啱講，即係可能你話非主流啦，即係其實亦都講就係話，其實鋪頭我哋所賣嘅嘢，好多人成日都有問啊，即係喂點解你哋冇鄧麗君啊，或者一啲比較好經典嘅一啲樂手咯，即係經常問嘅，可能你話 Pink Floyd 又好，Beatles 嘅都好。咁其實我哋話我哋冇賣咁樣，有啲客都會即刻問吓，呢啲都唔賣啊咁樣。咁即係我哋都即刻，因為我哋驚佢誤會咗我哋點解冇佢哋想揾嘅所謂 artist。咁其實我覺得啱啱所講嗰幾個 artist，或者好經典，好多人比較認識嘅嗰啲啦，我哋都中意聽嘅。不過我就覺得我哋嘅鋪頭嗰個所謂定位同埋即係我哋都係一間好細嘅一間鋪頭嚟嘅。咁所以其實我哋自己都係希望揀一啲我哋自己想放喺我哋鋪頭度賣或者推介俾人聽。咁頭先佢哋即係或者你話其他啱啱講 Beatles 呢一種類型嘅 artist，其實我覺得香港其他鋪頭其實都有 carry 到有買到嘅。咁其實我覺得自己啦，我哋自己真係有時認為又唔需要間鋪頭賣嘅嘢都係一式一樣、一模一樣咁樣。咁當然可以做到嘅話，梗係大家如果大家特別嘅嘢，去佢哋嘅專長或者佢哋自己中意嗰樣嘢，特別係會買多啲嘅，即係可能佢哋呢間鋪頭，即係有時我哋去旅行都係嘅，即係講話日本咁樣啦。日本係好多鋪頭唱片鋪，佢哋淨係賣一個音樂類型，又或者真係好個 market，即係佢哋 sell 緊嘅嘢其實就係 niche 咯。咁你問我其實佢哋嘅市場又或者真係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咁其實放喺香港，我覺得可能比較有啲困難啦。即係學你話，淨係買一間音樂類型，其實都有嘅，香港都有。咁即係其實就係咁樣嘅啫嘛。我覺得好簡單。咁唔需要話我哋呢啲又要賣啊。尤其是可能每日都要每日有人問我哋張國榮咁樣嘅。咁冇唔賣並唔代表我哋自己唔中意啊嘛。即係其實不過只係即係話，我覺得呢啲嘢其實好多地方都有啦。即係你又唔需要入到嚟我哋間鋪去揾張國榮咯。咁即係我哋都話喂，你去附近其實好多鋪頭仲有賣嘅。咁即係我覺得冇乜問題嘅。即係但係就話即係我哋你話係咪一間好正常嘅？可能你話一間 record shop 係咪乜嘢都要 carry 咧？其實可能你不如咁講話，我哋係一間 select shop 咯。係啦，即係音樂嘅 select shop 咁樣，即係揀一啲我哋自己認為想推廣嘅一啲音樂啊咁樣。我覺得咁樣可能會啱啲咯嚇。我見到你哋最近都好似有呢個買翻個 cassette 帶添。其實 cassette 喺早幾年喺即係突然間可能喺東南亞突然間講翻啦，好多人講翻啊。留意翻咁樣，咁其實本身呢個音樂類型就即係呢個 format 喺歐洲、美國都叫做冇停止過嘅。不過可能就係話近呢幾年就突然間真係好瘋狂，即係好多後生仔即係其實好老實去到一啲我哋嗰啲年紀嘅人呢，其實就知道 cassette 係一樣乜嘢嚟啦。咁我估即係可能而家後生仔可能根本佢真係嗰個年代未接觸過錄音帶呢一樣嘢。咁我唔知會唔會係因為好得意啊，又或者可能方便收藏啊，定點樣咯？咁但係我覺得我哋嗰陣時嘅年代嘅 cassette 真係，我就自己我好記得我嗰時買 cassette 帶，我係好少真係買餅本身有音樂嘅，即係可能你話真係張學友又好，黎明都好嘅錄音帶咯。我哋通常買錄音帶就係嗰時細個冇錢，咁我哋可能你話只係可以睇電視又或者係電台先聽到音樂。咁
咁你寧願有時慳錢啊，即係阿媽俾錢你食 lunch 嘅錢，你慳埋佢，可能買餅空嘅錄音帶啦，咁啊可能佈住有時電台啊嗰啲嘢去錄咯，自己做餅 mixtape 咯。咁又或者之後可能你話我阿爸有啲錄音帶咁樣，自己啊真係拎佢啲帶嚟左 mix 右 mix 啊咁樣。即係其實我哋嗰時玩錄音帶係反而係會咁樣。咁誒係咯，呢兩三年真係越嚟越多人揾錄音帶或者聽錄音帶，即係日本亦都有間淨係賣錄音帶嘅一間所謂唱片鋪，係啊，香港都幾多人識。咁呢個潮流或者錄音帶呢一樣嘢，其實我覺得啊喺香港其實都幾啱，反而點解？即係其實係咯，大家成日都講屋企冇地方啊，連 CD 都冇位擺嘅時候，可能對大部分人嚟講，可能 cassette 帶個 format 真係好細餅，好得意。咁有大部分我哋或者見過嘅錄音帶，其實佢本身都會有埋 download 曲咯。咁可能有啲買唔到機嘅人，其實佢都可以用到個 download 曲啊，跟住可能買餅帶 support 下個 artist 啊。咁我覺得都香港嚟講，我覺得幾啱嘅咯。可能我講翻啦，咁我哋係90後，即係90至95誕生嗰一輩咧，係有用 cassette 帶去做一啲教學嘅用途。以前教科書係會配備一啲 cassette 帶嘅，所以去到我哋嗰代都係會好經常用呢個 format 嘅。哦，係嘅咩？係啊，係我諗啊，住可能佢會真係錄咗一啲 files 咁樣去做嘅添，即係其實你都會 keep 住咁90年後都會用錄音帶去。係啊，我哋譬如一啲小學嘅英文教科書啊、普通話教科書係會用 cassette 帶去做一啲 listening 嘅練習咁樣嘅，係啊。哇，old school 喎！係啊，所以當時我哋係好多時話，你譬如由小一讀到小六係塞滿就係成個櫃嘅，你啲 cassette 帶係可以。哦，因為之前其實香港咁可能你有機會仲清楚喺咩地方買啲吉空嘅錄音帶咯，係咪？係啊，因為嗰陣時我自己喺度講啊，點解咁即係點解冇人賣嘅咧？即係我覺得空嘅錄音帶其實而家好多有啲上網訂咯，因為其實我哋舊時有好多唔同嘅，我唔知而家即係仲有幾多唔同類型嘅錄音帶啦。即係舊時我哋仲有啲叫 metal 帶啊嗰啲，好似而家冇出㗎啦。咁我哋嗰時聽錄音帶最困擾係成日都食帶啊、甩磁粉啊呢啲，即係我哋自己真係覺得啊錄音帶，哇！點解會翻嚟嘅咧？即係呢個音樂類型，即係呢個 format 啊，會興翻咧？因為太困擾啦！嗰時聽錄音帶，即係食完之後，你可能你知好有心機錄完餅 mixtape 啊咁樣，即係我哋真係可能一餅帶聽，我真係唔知幾多次，可能 over 100次咁樣。咁就算你揾一餅幾靚嘅 metal 帶錄咗都好啦，即係都梗會有食帶嘅一日。咁所以嗰陣時自己 cassette 之後去到 CD 所謂嗰個年代，其實係好開心嘅，即係可能哇卒之唔使再經過食帶呢一樣嘢。咁係啦，反而到2000年咁樣，而家你話呢個年代啊，竟然即係流行翻呢一樣嘢咯。咁啱啱你所講，你話可能你讀書嘅時候都會錄錄音帶咁樣，但係你有冇拎錄音帶嚟錄，即係學錄歌咁樣呢？哦唔係，我哋嗰啲錄音帶係俾人錄晒啲嘢入去嘅，我哋即係關於功課上嘅嘢。係啊係啊，即係可能個出版商已經將啲要錄嘅嘢錄晒入去，咁當然我哋都會有時都會可能用到去自己錄下啲嘢咁樣嘅。咁當然其實我覺得而家 cassette 帶可能嘅興起都會同一啲可能錄音機本身亦都出翻咗多啲唔同嘅 model 咧，就好似有啲人去玩黑膠咁樣，係因為為咗體驗嗰部黑膠機。係冇錯，呢個係啊。咁即係而家去到而家為止，其實可能黑膠 cassette 都五花八門。咁即係可能你講黑膠嘅話，可能會更加多嘢去點樣講呢？即係你 cassette 帶可能買部餅帶，買部機，咁就可能叫做處理咗。因為部機可能你話佢仲有啲乜嘢嘅所謂嘅 function 或者一啲其他嘅嘢，因為你
唱盤就唔同，本身嘅唱盤可能你講緊係有唱針啊、嗯線啊各方面好多唔同嘅配件啊，咁嗯所以我會覺得可能，但係其實玩黑膠同錄音帶對而家好多人嚟講，可能都係一種。新即係其實我都係嘅兩班人嚟嘅，嗯即係其實點樣講呢？即係其實一啲習慣咗，可能你話我已經唔會再買一啲所謂實體嘢嘅，即係唔會再買碟啊咩都好啦。咁其實嗰啲已經選擇咗行去咗 streaming 嗰度，即係其實我聽歌，我唔需要擁有嗰樣嘢就夠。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你話實實體，不論 CD 咧，其實我包括埋 CD、黑膠咁，但係黑膠好多人聽嘅時候，我覺得佢哋有一個所謂態度咯，咁可能佢哋真係其實點解要聽黑膠？即係其實我唔知本身你知唔知啦，即係學黑膠佢一隻 CD 可以容納到嘅嘢，其實可能有時候去到黑膠嘅時候，佢會分開兩面嘅黑膠啦，或者每一面至可以聽到幾隻歌。咁可能聽兩隻歌，佢就要反一反另外一面去聽啊咁樣。其實嗰一樣嘢係同 streaming 係相反噶嘛，即係 streaming 好方便，你撳個掣就係咁聽，係咁聽咁。但係你黑膠係聽兩隻歌，如果你做緊嘢嘅話就更加麻煩啦。咁學你聽一聽嘅話，即刻去部黑個盤度去轉碟啊咁樣。咁但係其實而家聽黑膠嗰人嘅所謂態度就係、佢就係專登揾時間出嚟去享受聽黑膠嘅過程，即係佢係中意去反碟嘅。佢中意，因為你有呢個時間嘅話，佢先可以專心坐喺度聽歌。而可能你話佢哋冇時間嘅時候，佢哋都會去。可能你話哦，我上網 streaming 撳個掣聽下，即係其實係當然呢兩種人都係可有機會重複，即係學我又聽緊 streaming，又翻到屋企我會有時間聽黑膠。咁但係我覺得黑膠嗰種感覺係真係好唔同嘅。咁始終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可能你話 cassette 就可能就另外一樣嘢，可能真係講緊而家文化啦，文化上可能有一啲人中意真係買翻 cassette，但係我唔知道真係，因為我聽過某啲人講話 cassette 靚過黑膠添，啲聲係咪先？即係我自己就真係未去了解過或者嘗試過啦。咁但係當然黑膠本身某啲音樂類型嘅音色上，可能真係會比黑膠好好多，係啦咁樣。咁cassette 係咯，即係如果你自己本身我覺得年紀上啊、年代上，即係其實而家普遍上我哋真係又見唔到，好似我哋咁樣去中意買 cassette 咯。又真係比較偏向一啲年青啲啊，即係可能係咯，後生仔好中意 cassette 嗰種係咯。我有時我都應該要問下佢哋啊，點解你咁淨係 focus 聽 cassette 咧？因為佢哋係冇黑膠嘅，即係佢全部都係有買咗部機，跟住我哋係咁儲啲黑膠儲啲 cassette 啊咁樣。真係我都覺得係一個幾得意一個現象嚟嘅。係咯，可能之後都了解下咁樣咯，係啊。咁可能講下 physical 嚟講，而家好多時，就算係一啲 live show 啊，佢哋都變咗做一個 streaming 嘅。可能講下香港有冇啲對而家 live house 嘅啲諗法啊？其實啱啱今日我記得好似公佈咗啦，即係其實有個即係其實仲有個場地啦，TTN 啦，其實佢今日公佈咗啦，係啦。咁佢哋其實有個叫做 Screaming 嘅一個 live show 啦。咁我記得應該係今個禮拜六，咁就係啦。咁其實早幾個月啱啱個疫情去到日本嘅時候呢，其實你見到好快佢當地嘅一啲所謂樂隊啊、樂手啊、live house 啊、label 啊，好快會做出一個反應咯。咁即係好多真係會即刻去諗到去做一個 streaming 嘅一個，唔係話免費添，係一個比較收費嘅一個模式去進行。去大部分都係可能你話幫翻一啲
業內人士去做一個籌款啦。因為其實even 去到今日嚟講，日本嘅疫情應該真係比大家所想嘅嚴重。咁好多地方基本上都冇開啦。咁可能你話大部分你玩音樂嘅，不論主流獨立都好，其實基本上佢哋唔玩演出啊，或者唔做呢一樣嘢嘅話就冇收入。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啦，即係原先以為自己覺得日本係一個好，即係嗰種成熟係，你覺得佢哋個行業發展到係其實好多樂隊基本上我唔需要做一個所謂工作，就係玩音樂，佢哋好似先收入好好啊，即係好似感覺上好風光。even 有啲 indie 樂隊你都覺得係，但係呢一個疫情你睇到嘅係又好似唔係咯。因為其實你見到好多 live house，其實香港本身啦，即係其實你講緊可能舊時嘅所謂 TTN 咁樣，其實你要一個星期去將佢嘅日子去排滿佢，即係當舉例，可能你每一個禮拜7日咁樣，你見到可能其實好多嘅唔同嘅 live house，其實佢好難做到嘅香港，即係最多都係週末。咁當然可能你話 weekday。好多人唔會睇 show 啦，或者佢可能呢一個習慣，又或者佢哋補佢啲佢中意嘅 artist，有好多諸如此類嘅一個原因。咁但係其實日本相對地，日本你見到啲 live house 基本上每一日都排滿咗，係啊，而真係基本好多即係可能你話除咗禮拜一有機會啦，咁唔係太多人之外，其實基本上可能打落去2、3、4、5、6日咁樣，好多 live house 嘅 show 都唔會話冇人咯。即係基本上可能都會 sold out 嘅，咁但係就算你話唔係 sold out嘅話，佢都會有起碼7、8成以上嘅觀眾。咁我以為就會覺得，咦，其實 live house 應該其實佢哋有一個好穩定嘅收入。其實一個呢個疫情其實全部好多都係講緊係晒救命，真係其實原來可能唔使1個月，原來係可以有真係。即係反而係你會覺得原來可能佢哋咁耐以嚟，就算 even 佢哋嘅所謂場地啊，可以排滿咗日子啊，咁但係原來可能佢哋都係一個好掹掹緊嘅一個收入嚟嘅啫，即係可能都係夠出糧啊嗰樣嘢。如果唔係嘅話，唔會好似今次一件咁嘅事。可能佢哋我記得係好似當佢哋閂門之後，其實基本上我諗 around 1、2個星期就開始慢慢睇到啲所謂報道啊、文章就講緊好多 live house 支持唔住，咁係啦，跟住你又會見到好多 artist 去自發去做一個可能你話 online streaming 嘅籌款啊活動啊，去幫翻一啲 live house 真係，但係喺香港其實我哋嘅疫情係比日本嗰邊嚟得早嘅，咁但係其實。大家都有睇點解香港又未有呢？咁到嗰陣時，咁啱啱就而家開始都見到你話 TTN 嗰邊已經有一個所謂嘗試去揾一啲樂手，咁就喺一啲唔同嘅地方啦，咁就做一個online 嘅一個活動，一個音樂會咁樣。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因為其實真係自己都係問自己嘅，咁有時點解香港冇人做呢？咁而家你見到真係有啲唔同嘅單位啦，自發性去做咗一件咁嘅事，其實個意義係好大。咁我覺得就算你話香港個 scale 對比起日本或者其他地方，其實佢係相對地好細，但係其實喺呢個細嘅一個行業入邊，都養活咗一啲人。咁所以大家其實都面對緊，可能你話完全冇工開啊，真係我哋成日講嘅手停口停啊，咁又有家庭要照顧，咁所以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嘗試，可能你話係啦，嚟緊星期六一個呢個 online，大家支持下，即係因為成件事都係 support 翻大家因為其實嗰隊一隊 crew 咁樣，因為我哋都有拎咗個場地去俾其中2個單位去做拍攝咁樣嘅。咁我到自己可能當日其
其實係上個星期五係啦，就拍攝咁樣啦。咁其實我都好驚訝，其實佢哋哇成隊 crew 講緊係20-30人咁樣，咁絕對係我覺得唔係一啲你話冇質素嘅製作咯。其實台前幕後即係你講緊又有收音，又有你話場地啊、導演啊、燈光啊咁其實大家喺呢個時候都冇嘢可以做到，咁可能為咗一件咁嘅事，大家都算係自發性得嚟，我又覺得好熱血去做一件事啦。咁其實呢樣嘢自己都係好感動嘅，即係始終香港獨立音樂其實咁多年嚟浮浮沉沉啊，即係有時自己都會覺得，唉早幾年可能你話有啲足執毛嗰啲 band 去到某一啲所謂曝光率好高嘅地方啦，係嘛？咁啊跟住又話唔玩啊咁樣，即係成日覺得唉，點解個先都係嗰啲浮浮沉沉，冇 keep 到去越做越好啊？個即係你好快會見到一隊 band 可能又會唔玩咯。咁當然大家都有好多唔同嘅原因或者理由啦。咁但係係咯，即係我哋成日都係講緊希望去成熟地壯大，係啊。咁但係好似都幾困難。但係咁當然可能好多因素嘅，即係香港一個咁嘅地方，即係但係講到尾都係可能錢啦、租金啊各方面，即係好多大家解決唔到一啲問題，係咁。不過即係咯，大家盡力去做咯。嗯，可能今日嗰個節目都尾聲啦，咁可能最後問下有冇啲對，即係之後可能疫情真係回復翻正常啦，或者可能個社會都仲係處於一個好大嘅變動啦，自己有冇啲將來嘅寄望啊，或者對自己啊，或者對音樂圈，或者對成個社會咁樣。真係好希望啦嚇，即係我用希望兩個字就係上年嘅，即係其實都唔係話上年啦，講到好似完咗嘅。咁其實成個運動都係ongoing，繼續仲進行緊嘅。咁我覺得即係希望大家都作為一個香港人又好，你中意香港啊，你 support 香港，即係其實有好多嘢都唔可以唔理咯。係啊，即係 even 其實可能香港實在都發生太多嘅事，即係唔係話淨係上一年嘅，其實都 keep 住有好多嘢喺度改變緊，去有時自己你真係覺得，唉，點解變得咁快？自己適應唔到呢個變化。咁但係可能就係因為大家都選擇好多嘢都已經唔係寄望個政府可以幫到我哋做啲乜，所以亦都係咁樣。可能今次嘅疫情，即係你覺得好似大家都選擇，可能你話哦，政府其實覺得喂，大家唔使驚啊呢啲嘢，但係其實我哋覺得你講唔驚，我哋就好驚啦。所以我哋自己會準備，或者我哋自己會保護翻我哋自己。所以我覺得大家都係要即係你話公司各方面，即係其實我覺得今次呢件事將會改變好多嘢嘅，即係即係啦，成個香港將會改變啦，咁或者全世界都會改變，咁大家都應該係啦，唔好淨係顧住自己咯，即係有啲嘢真係要，即係我相信我哋香港人嘅適應能力真係好強，即係你就算 even 點樣改變都好，即係其實都冇嘢難得到香港人嘅，咁係咯，即係俾心機咯嚇。多謝晒今日 Gary 接受訪問。多謝晒。